授啦、梁校長啦、明明老師啦，同埋咧一眾嘅同工咧，去帶動我哋咧超過10幾間中學去參與江蘇嘅農業考察團。咁當中咧，我覺得非常之有得着同埋好高興啦，特別係帶到同學一齊咧去感受到國家咧亦都好努力咧為住食物安全咧去即係推動好多一啲嘅農業嘅工作。咁同埋咧，當好多考察當中亦都睇得到咧，原來咧科研咧同埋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咧，其實可以咧互相去結合得非常之好嘅。咁而喺呢一次嘅旅程之中咧，即係除咗當中我哋見到嘅一啲嘅得着咧，我哋學到一啲嘅知識同技能咧，更加重要咧就係即係我哋教授啦同埋同工嘅用心，特別係我好記得整咗個網上平台，咁喺網上平台咧都要同學其實做一啲我哋叫 review 啦、預習啦，咁而當中亦都透過參與一啲嘅活動，佢哋要影一啲嘅相片啦，寫自己一啲嘅感受啦、一啲嘅描述啦，同埋咧之後咧其實都要建構翻佢學到嘅究竟佢嗰個知識係啲乜嘢，咁所以亦都有啲 quiz 去處理。咁而同學校有啲咩好好嘅合作同得着咧，我就係覺得當我哋有一個網上平台啦，咁當然我哋老師除咗用呢個平台去鞏固學生學到嘅知識同技能，更加重要咧，我哋每一次完成咗每一日嘅旅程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debriefing。咁呢個 debriefing 咧，去到同學再深化去講一講，究竟當佢哋參觀完之後，佢真正去見到嘅一啲嘅感受啊、得着啊。喺今次嘅旅程入邊咧，我哋透過 debriefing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了解到咧，好多同學仔覺得佢參觀嘅地方咧係好新奇嘅，例如瘦西湖嘅盆景啦，其實佢哋好少見到一個咁有詩意嘅花園，而且佢亦都好少聯繫植物同文科有關咁樣。咁所以其實成個旅程入邊咧，透過個 app 啦，或者係透過唔同嘅農田啦，例如係Professor Lam 嘅大豆田啦，魚米共生嘅一個好大嘅環境啦，同埋飼養牛同埋餵牛奶點樣可以用科技去推進咧，其實同學仔咧都學到好多。而喺 debriefing 過程入邊咧，亦都令到佢有一啲嘅感受，例如其實佢都幾喜歡發現個農業嘅科學啦，其實佢哋都會有興趣。除此之外咧，佢哋都會開始產生一啲嘅好奇咁樣。我有一個高中嘅同學仔喺成個團入邊嘅，咁佢哋都有學 elective 2關於 ecology 嘅生態學咁樣啦。咁佢係經過咗呢個旅程之後咧，佢係更加鞏固咗佢平時學到嘅嘢，因為其實呢幾日好 intensive 咁樣睇緊唔同嘅嘢，參觀緊唔同嘅地方，咁就會令到佢亦都會有一啲嘅反思。所以其實喺呢個旅程對於我哋學生嘅成長入邊啦，或者其實唔淨止學生，老師們咧，其實都學到好多嘢。